咁今日又嚟到呢個西貢嘅石駁嗰度去釣魚啦。咁喺上駁之前喺個碼頭附近呢，就有一間隱藏嘅小店啦。咁可能冇乜人知，我都係最近睇咗呢個 YouTube 嘅 KOL 去介紹啦。咁今日已經食咗早餐啦，咁可能有機會嘅下次先再同朋友過嚟呢度食啦。今日嘅風呢都係比較大嘅。其實而家呢條片已經做咗呢個降噪嘅處理㗎啦，但係你都聽到其實啲風呢都仲係呼呼聲嘅。如果冇降噪嘅話，可能啲風聲仲會大多可能2至3倍左右添。希望唔好影響今日嘅作釣啦。咁今日就試住將呢個鏡頭擺喺心口度啦，連埋個機盒，咁就可以用一個預錄影嘅功能去嘗試下呢個功能，睇下有冇效。咁佢就可以預錄大概10至15秒啦，但係個缺點就係會可能要長期 keep 住都喺度耗緊電咯。其實擺喺心口同擺喺頭頂真係好完全唔同嘅，會令到個鏡頭嗰個畫面難啲操控咯。不過可能習慣咗就 OK 嘅。好快就已經有收穫啦，但係呢條呢都係偏細嘅，咁所以都係即刻原地放生。紅油啊！好難就咁。當你玩得多，熟悉咗你嗰支竿之後呢，你就會明白到嗰支竿嘅極限喺邊度。仲想入翻去。咁我呢支竿嚟講嘅話呢，大概就係1斤以下嘅呢，可以直接就咁滴上嚟。如果係1斤以上嘅話呢，就可能要就位攞上嚟啦。都有好多師兄勸過我去帶撈機，但係始終因為我嗰個玩法呢，我要不停咁走動，主要都係要輕便為主啦。咁如果我帶住支撈機又要不停咁走嚟走去嘅話呢，就真係比較麻煩嘅。咁又或者可能真係未吸取過教訓，未試過因為咁樣甩魚啦。咁所以我暫時未覺得有啲咁嘅必要住。3斤我都嘗試過唔使撈機都起到嘅。我諗岸邊真係好少會有5、6斤啩，始終我用手竿啫喎。好耐冇釣過嘅。呢條紅油都比較偏紅，唔係黑黑地，我諗應該唔係放生啩。我試過喺碼頭釣過一條係完全黑色嘅紅油，我諗嗰啲就應該係放生，但係我暫時都未係好識分。無論係放生嘅定係海嘅，始終佢哋嘅爆發力都好強，所以每次中嘅時候都好好玩。講真啦，釣魚佬有魚釣到就得啦，理得佢係放生啦定係海嘅。不過紅油我就比較少食啲，始終我覺得紅油麻麻地啊。我自己中意比較食斑啊、石蚌嗰啲就比較多。細條啲可能火點之類嗰啲呢，就會選擇煲湯。所以紅油我諗我最後都係會放生嘅，始終因為我唔係幾中意食。又或者可能只係差一個食譜，畢竟暫時我哋屋企煮魚一係清蒸一係就煎嘅啫。你哋有咩好嘅建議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
同我嘅預測都係差唔多嘅，因為大概過咗1斤之後呢，就 feel 到支竿呢係唔可以直接起上嚟噶啦。嗯嗯，咁你都唔中，竟然已經好慢抽噶啦。不過我勾唔到佢，應該會再翻兜嘅。咁精口呢條烏絲，平時嗰啲邊有咁精？冇事。手板長，我有。呢位朋友都幾疏乎，唔知佢係自己嘅艇啊，定係租翻嚟嘅？我都想試下玩獨木舟，然之後可能係圍住個膊咁樣去行一圈咁樣去釣。石狗仔冇太細，哇！超靚嘅龍船啊！假如屋企有魚缸嘅話呢，真係想攞翻屋企養。呢隻色真係超級靚，仲要都唔細條啊！係咯，手板石筍咧，T 嘅。啲勾嘴皮，通常我喺其他樓梯位呢釣到魚嘅話呢，就會暫時塞喺個蝦箱度先，然之後翻返去原本嗰個營地嘅時候呢，就再擺翻落去個養魚箱嗰度。由於實在太晚太陽啦，咁所以幫佢哋遮一遮先，費事曬死。大概再釣多1個鐘左右啦，都係冇乜反應啊。咁都比較熱啦，咁同埋都有些少漁獲啦，就決定今日提早收工。除非上晝完全冇收穫啦，咁可能就會想磨爛隻繼續試多陣嘅。咁當你已經有漁獲嘅時候呢，就會諗住啊，都係早少少走啦，唉，早啲唞，第日再釣過好過啦。其實時間都唔早噶啦，你見個太陽都唔見咗啦。咁大概可能平時就10點釣到去5點鐘左右啦。咁今日就大概4點左右就開始走啦。係。
爭啲唔記得度一度 size 添。哇，有34.5，差唔多35。快放啊！算啦，都唔係特別想食焗油嘅，放過你啦。哇！有得咁大，龍船啊！拜拜。烏絲啊！哇！呢條烏絲幾靚。拜拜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，記住訂閱、留言同埋讚好啊！多謝各位。